Hello YouTube，上一條片我哋教咗大家點樣用 N8N 整一個 AI 自動化客服。咁我哋今日咧就會睇點樣做一個 WhatsApp 嘅自動回覆系統啦。咁我相信好多嘅觀眾咧都係會用 WhatsApp 嚟喺香港做主要嘅溝通渠道啦。咁所以 WhatsApp 係一個不可或缺嘅程式嚟嘅。咁我而家示範一次咧，就睇下個 AI chatbot 到底會喺 WhatsApp 會做啲乜嘢啦。咁我呢度就整咗一個最 simple 嘅 AI chatbot，就冇任何功能，冇任何資料嘅，但係你可以同佢傾下偈。咁我呢度可能 send 個 hi 先啦。咁呢度你就會見到咧，喺 N8N 佢就收到 WhatsApp 嘅信息，然之後個 AI chatbot 就會根據你嘅信息咧，俾翻一個回答你。咁我哋可以見到啦，你好啊 Carson， 感謝你嘅聯絡，有咩可以幫到你啊？咁當然呢一個咧係一個好 simplify 嘅一個 AI chatbot 啦。咁你哋可以睇翻我之前嗰條片啦。咁你只要將個頭同埋尾咧，即係我上一條片就用咗 Telegram 啊嘛。你將個頭同埋尾轉翻 WhatsApp 咧，你哋就會有一個好聰明，係真係可以幫到公司回覆客人嘅一個客服啦。咁我哋依家睇下點樣去 connect WhatsApp 去 N8N。咁我哋首先第一步咧，我哋就首先要去 Business Meta。咁啊 Meta for Business 啦，咁然之後你就會去到你個公司帳號嘅。如果你冇嘅話咧，你就要 sign up 一個。咁然之後我哋就要撳左下角去 setting 啦，咁你就會見到呢一個畫面。喺左邊咧，你就會見到有個掣叫 Apps，跟住你就可以撳右上角嘅呢一個加號啦，就咁 add 啦。咁然之後我哋就 create 一個 new 嘅 app ID。我哋首先就要俾一個名佢啦，可能我哋依家就叫 N8N Test 啦，咩名都得嘅。咁然之後就有個 contact email， 你就要放翻你自己個 email 啦。咁用處咧，我哋就要去撳 others， 然之後撳 others， 咁然之後撳 next 啦。撳完 next 之後咧，我哋就要撳 business， 然之後我哋就會有我哋個名，我哋有個 email，make sure 你 connect 佢啱嘅 business portfolio 咧，咁就 OK 噶啦。咁之後就撳 create app。好啦，咁我哋呢度翻去 N8N 先啦。咁佢就有兩個唔同嘅 trigger 嘅。第一個 trigger 咧就係一個接收器啦。咁我哋就可以喺右邊撳個加號，咁然之後打 WhatsApp 啦，我哋就會見到 WhatsApp Business Cloud， 咁然之後撳 Trigger on Message， 咁咧你哋就會有呢一嚿嘢噶啦。咁你哋就要去 connect 個 API 啦，咁就撳個加號 Create New Credential， 咁佢就會問你要攞個 Client ID 同埋 Client Secret 嘅。咁我哋翻嚟咯喎，佢而家呢度 set up 咗啦，我哋啱啱 set up 咗啦，我哋就撳 WhatsApp set up。咁而家呢度 set up 完之後咧，我哋就喺左邊就撳 Basic 啦 ，App Setting， 跟住撳 Basic 啦。撳完 Basic 之後咧，你就會見到上面呢一度啦，有 App ID 同埋 App Secret。咁你哋就 copy and paste 呢兩嚿嘢就去 N8N 啦，就 copy 晒呢兩個嘢去 N8N 啦。咁然之後撳 Save， 咁你就會見到 Connect Successfully 啦。咁我哋只不過係做咗一部分嘅 API connection 啫，我哋依家仲要做埋另外一部分。咁另外一部分咧就係一個 send message 嘅一個 note 啦。我哋依家又去揾下啦，嗱去 WhatsApp， 咁然之後有個 send message， 咁你哋就會去到呢一個位噶啦。咁呢一個位咧，你哋一樣啦，就要撳加 new API 嘅 authentication 啦。但係呢一度就要做其他嘅嘢啦，就唔係呢兩個嘢嚟嘅。我哋就要去 WhatsApp 啦，下面，咁然之後就撳 API set up。好啦，去到 API set up 之後咧，我哋首先要 connect 我哋個電話啦。咁首先第一樣嘢就係我哋會用佢哋個 test number 啦，就去做一個測試啦。然之後 two 咧就係我哋要用翻我哋自己個電話號碼，咁然之後你要去自己驗證嘅。咁驗證完之後咧，你哋就可以撳呢個 generate access token 啦。然之後你哋就會去到呢一個畫面嘅，咁就撳 opt into all current and future WhatsApp account 啦，咁然之後再撳 continue， 然之後撳 save。咁我哋就只要 copy and paste 個 access token 啦，去翻 N8N 嘅呢個 send message 嘅呢個 note 啦，同埋下面呢一度 WhatsApp business account ID 呢一度就 paste 翻上去啦，咁跟住撳 save。咁你就見到 successfully connect 噶啦。咁然之後我哋就撳翻我哋啱啱個 test number 啦，即係我哋呢度寫有個 test number， 同埋我哋 connect 咗個電話。咁呢一個就要手寫嘅。咁咧寫嗰陣時，你要打埋 country code，which is 852。咁然之後打自己個 number 啦。然之後咧就基本上搞掂噶啦。body text 咧你就可以寫住個 hi 先嘅。好啦，咁我哋 delete 咗呢兩個先啦。我哋用新整嘅呢兩個。
我哋就試下啦。好啦，咁我哋呢度就示範一次啦。咁我哋啱啱 set up 好咗啦嘛，咁我哋就試下咯喎。嗱，我哋 active 咗個 system 先，之後就同佢講任何嘢咧，佢都淨係會回覆 hi 嘅啫。例如話what is your name 咁樣啦，咁佢就只會回覆 hi，咁佢就接收到信息啦。咁然之後個 AI agent 就會覆一啲嘢。咁但係因為由於咧，我哋呢度淨係寫咗 hi 嘅緣故咧，所以佢永遠都淨係會 output 一個 hi 嘅。咁我哋要點樣做咧？我哋就要 delete 翻個 hi 啦。咁然之後就喺左手邊咧，你就會見到有個 output 嘅。咁你就 drag 呢一個 output 入去呢個盒仔度啦，咁就 OK 噶啦。咁佢今次咧就會回覆你另外一樣嘢啦，就係話你好啊，我係本公司嘅智能客服助理，有啲咩可以幫到你啊？咁一個 WhatsApp 嘅 AI chatbot AI 客服就搞掂噶啦。一個 bonus 啦，我哋依家就試下。我哋上一次整嗰個系統，但係我哋就喺 WhatsApp 嗰度示範一次啦。咁好啦，如果有睇上一條片嘅話咧，我哋呢一個 AI 客服咧係一個車牌公司嚟嘅。咁我哋就可以問下佢有關港澳直入牌嘅問題啦。我呢個可以用英文、中文，可以錄音，咩都得嘅。咁如果想學嘅朋友咧，就去翻我哋上一條片，咁就睇翻就 OK 噶啦。咁然之後就轉翻個頭同埋個尾變做 WhatsApp，就跟翻我哋今次呢條片咧。咁就可以做到噶啦。好啦，咁我哋依家就問佢咯喎，Hi，我哋咧就對港澳直入牌有興趣，叫佢俾多啲資料，同埋 on top 咧，我哋亦都想知道公司個地址。好啦，咁我哋而家就 send 咗呢條 text 俾佢啦，你就會見到 OK 佢收到啦。咁然之後呢一度咧就會分析到底佢係一個文字嘅信息啦，定係一個語音嘅信息。咁我哋係一個文字嘅信息噶嘛。咁我哋文字嘅信息咧，我哋就會傳送到去俾 ChatGPT 啦。咁 ChatGPT 咧就會去翻我哋嘅公司資料庫啦 ，which 我哋就用咗一個 RAG 嘅技術，就去儲存公司嘅資料。之後咧，佢就會得取到我哋啱啱問嘅嗰一啲問題啦。咁我呢一度咧就加咗3個唔同嘅功能啦。我哋可以俾到 access 去俾我哋嘅 AI agent 咧，就去記錄翻一啲對話嘅記錄，可以方便專員咧就去跟進翻個對話內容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嚟到個 Google Sheet 啦，咁你就會見到 OK，到底我哋以往有啲咩客人聯絡過啦。咁因為依家就淨係得我，咁就你會見到淨係得我個名啦。咁然之後備註咧就會講話我呢個客人大概係啲乜嘢嘅 customer 啦，咁有幾多個信息啦。咁然之後所有嘅對話記錄咧都會係記錄晒喺第2頁嘅，咁就方便專員就去跟進翻到底佢寫咗啲乜嘢啦。好啦，咁我哋而家望下個回覆啦，就話港澳直入牌係香港車輛經澳門嘅合法進入澳門嘅牌照，巴拉巴拉巴拉啦，咁然之後亦都準確地講埋公司嘅地址啦，咁就搞掂㗎啦。一個 WhatsApp 版嘅 AI 智能客服就係咁多啦。咁如果咧你中意我呢一啲片咧，就歡迎俾個 like 同 subscribe 啦。如果你哋有特別嘅 system 想我免費幫你哋整出嚟嘅話咧，就 DM 我 Instagram，我就會幫你免費整出嚟。咁 of course 整咗出嚟嘅系統我亦都會拍片分享出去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咯喎，拜拜。